我今年38啦。你老公冇打你係嘛？有冇平時有冇打你㗎？冇。冇就得啦。佢唔敢嘅。因為今朝早呢個，因為我有啲心理陰影啊。今朝早嗰個姐姐，茂名個姐姐俾個老公打，真係令我有陰影。咁起碼佢唔打你先啦。咁你係佢而家抱翻屋企啊？出邊生咗個仔啊？你咧？你同佢有冇生仔啊？冇啊！我同佢之間喺一齊4年啦，冇生到啊。係咩原因咧？係你兩個係唔係咁，即係呢方面唔係好掂水咧？淨係話唔想啊？淨係咩原因咧？點講咧？如果係話喺呢方面，一開始咧佢只以為係我問題。一開始以為我問題，依家查實咧就唔係我嘅。但係我詳細啲同你講啊。好啊，你講講先。我講真啦，我同佢喺埋一齊已經4年啦嘛。咁我依家就冇阿 B。呢4年時間即係又唔短又唔係好長咧，係咪先？但係我就覺得佢就特別係想要個阿 B 喺度，都唔使用啲咁嘅方式咁侮辱我啊！霎時之間係咁一聲都唔聲咁咪抱翻嚟咯。嗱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喺呢個細路出現之前咧，我就覺得佢對我好好噶。呢4年雖然佢係我家寶係嫌棄我話，哎呀幾時都話冇打生過咩雞乸咁講我。但係就算係咁啊，我老公一聽你用啲咁嘅語言侮辱我咧，佢就會阻止佢噶啦。對我仲係算好咯。佢都好維護你嘅。係啊。佢講真啦，佢係維護我，所以我就覺得，雖然係我依家即係頂住佢，我家婆啲難言難語咁為難我，但係我覺得我老公愛我，咁我都可以忍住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覺得同佢之間咧，我真係屬於嗰隻，同我家婆而家由佢係中間嗰度維持咧，屬於嗰度都可以和平平咁生活咯，咁可以和平咁相處咯。但係我話俾你知啊，就喺半年前。而家帶嗰個 B 翻嚟嘅係2歲噶，2歲啦已經，即係抱翻嚟已經2歲啦，即係證明係2年前已經係有喎。個 B 係你老公嘅種嚟嘅。係。咁點解會佢？咁你哋話你唔係話佢老公有問題咩？點解又有個種咧？我一開始咧。我都唔知佢係點嘅。嗱，我本身咧，我已經喺埋一齊4年咧，係咪先？佢如果係呢個阿 B 2年，咁係即係我就喺2年前已經兩三年已經出軌嘅喎。係咯。係咪啊？係啊。我話俾你知啊。嗰個女人咧，佢生住佢同講，佢話我家婆講嘅，佢話嗱喺外面嗰個啊，佢生咗嘅，但係依家咧佢養唔起啊。要養唔起啊，要俾翻俾我老公養咁講啊！當時我成個人我都唔知自己點，即係反應唔過嚟嗰隻咯。我就冇諗到佢話使唔使佢直接咁將佢領翻嚟。我相信如果我家公喺度在世嘅話，唔會俾呢咁嘅事發生嘅。哦，你家公過咗身嘅。明白啊。係佢接翻嚟。雖然我個心唔舒服啫，但係偏佢叫我生唔出啦，係咪先？但係講真啦，我家婆就唔同啦，佢一直咁攞呢件事話我你個唔識生蛋牛雞啊！以後啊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小心咁對待呢個阿 B 啊！以後啊，以後你一定要當我自己嘅親生咁對待先得。我諗住咧，我將個問題怪喺我自己身上。係啊，我係生唔到啊！而家喺外面抱一個翻嚟都幾好啊！咁以後我哋屋企就唔會雞飛走走啊！攞啲咁嘅話題嚟再講我啊，係咪先？咁講真啦，我呢個家寶咧，見到你個 B 有得好開心啊！咁孫長啊、大孫啊、大孫點啊，咁樣樣都咁要我一親力親為啊，要我去照顧啊，咁我都冇所謂，我都去照顧咗。你都接受咗呢樣嘢嘅？係啊，卡唔卡？等陣先啊，我打斷下各位，有人卡係咪？卡唔卡啊？話俾我聽。卡唔卡？左上角關注阿天華，一齊點點讚，各位一齊點點讚下，左做數據先。卡唔卡？有啲人話卡，我唔知道嚇。係咯，你點解要低頭咧？咁唔卡係嘛？多謝先嚇。係啦，關注阿天華，一齊幫手點到5萬讚好嘛？一個人都可以點一個人都可以3000讚嘅。我驚住個直播間斷啊，所以幫手做數據嘅。咁你當時嘅心理係想討好嘅家婆啦，同埋老公啦，所以你接受咗嘅。接受咗。
但係冇落我自己諗嘅咁簡單咯。特別係我呢個家婆，一見到個 B 喊咧，個雙眼就掘住我，好似係我蝦佢咁。經常攞嗰啲嘢嚟話我嘅，就知陰陽你咯，講啲嘢唔好聽嘅咧，佢就話唔識生蛋個雞啊，連個蛋都孵唔好㗎。你都好受好難受啊好受氣喎，喺家庭都好受氣。咁但係好在你老公都會錫你。點樣入戶啊？點樣入戶？因為佢老公好似佢啱先講話，佢老公嘅種嚟嘅喎。如果係咯婚外嘅，點計數啊？呢筆數啊？呢筆數點樣計數？未知啊！入戶方面真係唔知，要問過先知。咁你講埋先。咁而家都覺得好難受喺個家庭裏邊。好難受噶，我話俾你知，特別係對住2歲咧，2歲都講真啦，個小朋友啊，佢都有少少記憶，係咪先？你經常佢話一開唔開心咧，佢就話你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呢個阿姨對你唔好啊？係咪佢整你啊？係咪佢搣你？係咪佢大聲講你阿姨啊？呢個阿姨係咪衰人嚟噶？你係咪好掛住你阿媽咧？喂，咁你有冇諗過我同佢之間㗎？係咪先？你經常灌啲咁嘅思想，咁將來我哋點相處啊？咁你個細路就可唔可以接納我啊？我老公咧，我真係好難受喺度家庭，佢又經常喺外面又唔出差啊，做生意啊嗰啲嘢就唔返嚟啊嘛。我唔怕講啊，我就係同佢一齊，我同佢講。我話你幾時得閒返嚟啊？我得閒先返去啊！我話我同阿媽，我哋3個人喺屋企，我覺得日子我覺得好難受啊！咁講句，我就將件事同佢講，佢話你咪揾事做啊嚇！你唔理佢咪得咯，佢講咩你當我透明得咯，有乜咁在意佢講啲咁嘅嘢啊？你咁講我嘅。你平時有冇做嘢啊？我以前我有。我自己開一間好細嘅啲公司，我而家喺屋企，因為咧點講咧，我同佢喺埋一齊之後咧，我老公就經常咁嚟催我早啲要我 B 啊，你喺屋企休養好咁。之嗰段時間我就唔做啦，我俾我老公打理咯。佢打理之後，我咪喺屋企休養下，諗住要翻個 B 啊嘛。但係前段時間之後咧，我就一直就冇翻公司度上班咯。我話唔怕講啊！嗱，我同佢喺埋一齊嗰日咧就係咁嘅。我家婆係佢接個 B 翻嚟嘅。我突然間我嗰日我就去咗出外面，我共朋友行街翻嚟，我見突然間我又有個細路喺度嘅咁。哇！佢見到佢同我講啊，嗱，你睇住咯，呢個阿 B 啊，以後你當係你㗎。佢直接將佢咁同我接翻嚟，我當時我就冇講，但係唔係有一日咧，過咗一段時間，照嗰邊過咗嚟，大概就半年，接咗過嚟半年前一段時間，前2個幾月啦，佢哋接埋，即係嗰個阿 B 嘅親阿媽過嚟。係咩人嚟㗎？我剛想問呢個問題，個 B 嘅親阿媽係咩人嚟嘅？就係佢姓林嘅。冇開佢名啦，你就話俾佢聽係咩關係嚟嘅？就係應該係講佢我老公喺外面嘅，即係阿三咯。接佢過嚟，我諗唔到啊！佢咁大膽啊！佢當我係媒人嚟㗎。我都仲喺度，我仲喺後家度，佢直接將佢接過嚟啊！佢同我講，佢話佢依家有困難啊！依家同埋佢想見下個 B 啊，咁咪叫佢直接過嚟咯咁講。佢過咗嚟，我見下一眼，我覺得冇咩問題，咪先？但係唔係啊！佢直接嗰晚咧夜咗，剛好咧我家婆就話：夜咗嚟，你唔好翻嚟，你喺度瞓啦。我咁講，佢瞓咗唔係啊，佢直接喺度住落嚟啊！咁都得？你話哥，你叫我點頂得住啊？咁點解會發生咁嘅事情嘅？你係之前一路都冇察覺嘅。咁呢個小朋友2歲嘅咯，即係證明2年前已經喺埋喺度嘅。你介唔介意我落實一下你老公嘅年紀啊，同埋你具體年紀啊？佢共我1年。同你1年嘅。咁都幾麻煩喎。咁即係等於係直接係3人行啊！佢希望係3人行。咁你咧？你嘅內心係點諗啊？我內心，我而家
我唔知點講好，我個心情即係一片迷茫咯。明白嚇。一次迷茫咯。你有冇快樂？有冇快樂啊？其實點快樂到？我而家喺度家，我就係一個外人嚟噶。咩都係當我背住我去講嘅，當我係真係嗰啲係外人嚟嘅。如果係當我係一家人，佢都唔會發生你咁嘅事啦，係咪先？至少係我知道係我自己冇得生得好啊。咁你最少同我商量每一件事啊，呢兩件事就冇同我商量一個。我話俾你知，我當時我同我老公講咗，我話將件事同你講，佢話，你唔可以講啊！你咩咧？等佢翻嚟先嚇，我等我翻嚟先處理啦。咁講喎，但係佢一講就講啦，佢就唔會翻嚟嗰隻啦。我驚我自己，我真係堅持唔落去啊！明白。嗰個我L 妹同埋呢位朋友打聲招呼先。啱啱呢位袁 Hello，你好啊。各位天華哥你好啊，阿姐姐啊，我聽到你嘅故事好難受啊！你呢個屋企人都唔當你係，即係佢都當咗你係外人，佢都直頭你留喺呢個屋企咧，係唔會係冇用噶啦。你有冇諗過離開啊？我初初啦，講真啦，因為我自己原因咧，嗰陣我就冇諗過，我諗住好似接受都咪接受咯，只好和和平平咁平平安安，大家快快樂樂咁咪過下嗰啲日子就算啦。但係依家佢嗰個女人過咗嚟呢度咧，我而家家不成家。我好似俾佢好似使嗰啲保姆咁啊，一樣咁使我㗎，唔怕講啊！我日頭我又要照顧嗰個細嘅，照顧過嚟咧，你知唔知我家婆同我講佢話？嗱，而家你最得閒啦！嗱，你趁手啊！你幫我佢哋啊，你照顧埋，即係叫我照顧埋嗰個阿生。照顧佢，唔怕講嗰啲衫啊，嗰啲我要幫佢兩個洗埋衫，搞衞生啊，幫佢執房嗰啲嘢，佢要求我去做嘅。你都咁，但係佢要求你做，你係甘心去做咩？你係答應咗去做嘅，有冇做到啊？有去做，有做。我由頭煮埋佢哋嘅飯，幫佢執衫、洗衫、摺衫嗰啲嘢，全部要我。如果唔做，我家婆就板起個面，好似個關公咁。阿姐姐，你爸爸媽媽喺度嘛？仲你嘅父母唔喺度啦。哦，咁但係你之前係開咩公司㗎？係個生意係如何啊？細間嗰啲咯，嗰啲屬於即係同電商嗰方面咩嘢嘅。咁你而家會唔會諗住都再做翻呢一行咧？又話依家俾我老公打你㗎。你點解要俾佢打你咧？其實你係要自己去做，因為呢個老公其實你唔要得㗎啦。係咯，你係咪好愛呢個男人嘅？即係點解可以放低女人嘅自尊尊嚴去咁樣做法咧？即係當然可能你真係愛得佢好極致，先可以做得出咁樣感覺啫喎。但係你唔開心㗎。天華哥，我想同呢個姐姐講一句。我評下你啦，企喺公道嗰度講啦。姐姐你就係唔值得人哋可憐你嘅，因為呢啲你係自願去做嘅，冇人逼你嘅喎。當時人哋即係出邊嗰個都已經話，即係帶埋個小朋友登堂入室，都已經係叫你照顧小朋友，仲要叫你做呢樣做嗰樣。咁你老公都已經即係我聽到咁樣嘅，你老公係擺明係貪你啲錢㗎啦，貪你公司，到頭來最後係可以攞晒你啲錢，就跟住一腳踢開你嘅，因為你喺呢個家庭係已經冇地位㗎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講到呢方面咧，即係以前我從來冇諗過呢方面嘅。即係畢竟我愛佢嘅愛我諗住話係咁過落去得噶啦。你聽咁講咧，即係我要考慮呢方面嘅問題。咁啦，阿天華哥，我其實咧我有聯繫咗我老公，我話今日上你直播間噶，我可唔可以或者你幫我勸下佢，睇問下咩意思啊？你係平時同佢線下傾唔到偈啊嘛？交流一打電話佢就冇兩句，我唔得閒啊，好忙啊，翻去先講。阿姐姐，人哋都已經踩到去你頭上啦。
可以啊，你叫佢上嚟，我可以同佢傾下偈。幫我做數據先，各位，我睇下佢係咪上嚟先啊，各位。嗱，左上角關注阿天華，各位。今晚我會喺中山嗰邊同阿小圓佢哋食飯，可能會喺嗰邊開一個直播嚇。關注阿天華呢個號加入我粉絲群裏邊啊，幫阿天華點讚，一齊幫手點到去5萬讚，做數據先嚇。我睇睇佢係咪連上嚟先。希望都可以俾到意見佢啦，睇睇發生咩事情啊。呢個阿 L 妹講得好有道理嘅。係啊，各位朋友你好。天華，我唔係佢老公。係。我想同姐姐講嘢。從妹妹。首先，我從你嘅談吐，我就覺得你唔係做事業嘅人。我覺得你係一個好似喺啲山卡拉度，然之後係一啲墨守成規嘅嗰啲婦女啊，任人點指逼逼啊！佢咁講係專登講嘅，佢唔係喺度話你乜嘢啊？你聽得明就得啦。我明白，呢個姐姐真係咁講。我而家就係你咁嘅心態咯。你知唔知啊？你係一啲都唔值得可憐，一啲都唔值得同情。你條腰骨唔夠硬啊！人哋嗌你做你就做嘅咩？人哋俾面色你睇得嘅咩？你唔識俾面色俾人睇嘅咩？你淨係識睇人面色，點解你唔識？點解你淨係識睇人面色？點解你唔識俾面色俾人睇？點解你冇態度？點解你默默咁接受？我當時我諗住家和，我同你講，你戇居啦，講呢句説話奸黃網事清，所以你咁嘅頭腦，我一啲我都係絕對懷疑你唔係喺出面做生意嘅人。我為咗佢，講真啦，我真係隱形咗好耐啊！只要我諗住為咗個家庭，為咗佢，我唔想夫妻之間點忍都冇問題。夫妻之間點冇問題，但係帶咗衫登門入室呢樣嘢，你都要忍。所以咧，你就抵你死嘅。講個難聽啲就係，嗱，你死都唔會有人可憐你嘅，只會人哋話你，早就應該死啦咁樣樣，人哋會咁樣話你啊。係啦，你講得真係啱。即係我講嘢係雖然係好難聽，但係句句真係。我未算係講得最難聽嗰啲啊！其實錫住你嚟講噶啦，姐姐。阿姐姐，係啊，我真係已經係就住你嚟壓住我啲火噶啦。即係你今日嘅唔開心係同你自己嘅莫大關係，係你導致嘅。你老公係佢自己攞嚟噶。我唔見你老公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家婆咁樣對你咧，算客氣啦。我講，你哋可能你家婆對你咁客氣為乜嘢啊？為咗揾住你喺屋企做一個免費保姆咋？嗱，你而家有一樣嘢可以做，就係即刻入房執包袱，然後永遠離開。你只能夠做呢樣嘢。同埋就我同你講，佢已經登堂入室，已經係事實婚姻，所以呢下你可以分分鐘鋤佢事實婚姻，係絕對鋤得入噶。係，我哋知唔知啊？開始佢話過同我保證過，佢話唔帶個女人翻嚟噶。咁保證喂大佬，出面有你知道出面有女人，你都可以忍受得到。你都已經俾咗條生路佢行啦。你仲要你明知我出面有嘅，你仲要係話同我講話唔帶翻嚟就冇問題？你傻噶？你係咪癲噶？我當時我知唔知啊？全世界死晒得香港一個啊！我當時我係諗我自己冇得生啊，係佢我又想圓佢做爸爸嘅夢啊！冇得生入邊啫，冇得生係你嘅錯嘅咩？你覺得呢樣嘢係錯嚟嘅係咪啊？冇得生係罪嚟嘅咩？心姐，我輕輕先放放你先，我真做連得唔得？心姐唔好意思啊，心姐。係啊，我等佢哋講完先啫嘛。唔係，因為我見到我睇下佢連。好，冇所謂，冇所謂。我真咗連你啊！我真咗連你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唔好意思。因為個位置係啊，姐姐，我想問一句咧，你同你老公有冇簽啲咩協議啊？即係類似咩？大聲招，喂，你好啊！睇下呢個係咪佢老公先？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，邊位？你好啊，先生。呢度一個情感直播間啊。呢個係咪你太太？係咪你先生嚟㗎？啊，姐姐，呢把聲。係啊。你太太喺啲直播間啊，佢而家好痛苦啊，因為你好似帶埋個三小姐翻嚟。抱埋出邊嘅小朋友翻嚟，其實佢而家生不如死喎。咁呢個婚姻即係點計數咧？就想問一問係點解會咁咧？我想問一問方晴，你到底發咩神經啊？我本身好抗拒連麥嘅，你連咩？你喊咩喊啫？你點解直播間講呢樣嘢咧？你係咪嫌家醜啊？你家醜不可外傳，你知唔知呢件事啊？你都覺得係家醜？你知道醜噶？你都知道醜啊？你都知道醜噶？嚇！你知道醜噶？你唔覺得公平嘅咩？呢個我哋家事，你出咩先咧？關你咩事咧？你上咁佢連得上嚟就唔係家事噶啦，連得上嚟就求助嘅話，我哋就入，大家都使1蚊雞上嚟，係咪先？
大家都可以發大家都可以發表自己嘅觀點。我唔醜啊，我唔醜係佢醜啫嘛，我有咩醜啊？我話你老婆講嘅嘢係咪真實㗎？佢話你出邊帶有個即係女朋友帶埋翻嚟一齊住喎，仲有3個小朋友喎。其實點解你咁大膽可以咁做？你都違法㗎喎，其實。唔係我想啊，係佢生唔出嚟，我有咩辦法啊？生唔出嚟唔係人哋姐姐錯喎，係你擺明就喺出邊已經有3年嘅，跟住仲要生埋奔堂入室，跟住仲要帶埋翻嚟俾人哋湊喎。生唔出嚟你咪人哋冇辦法喎呢啲嘢。你點解仲要留住人哋，阻住人哋，然後又要勞役人哋啊？咁人哋出邊咁辛苦，喂我生到個 BB，人哋出邊咁辛苦，你老婆唔辛苦嘅。我帶佢翻嚟有咩問題咧？阿姐有問題㗎，你有問題㗎嘛？你揾人生嗱，你揾人生唔係問題，你嗰個情咁我點繼續去燈火咧？阿渣哥，唔好咁叫，大家問明啲。呢位先生，你懂唔懂法㗎？我想問嚇，知唔知咩叫重婚罪啊？如果早知佢生唔出嚟，我一定唔會娶佢啦。我同你講，你生揾人生唔係問題，問題錯就錯在你嗰個次序搞錯咗。你可以同你老婆離咗婚，然之後再揾另一個生，就唔會有人話你渣，唔會有人話你衰格。但係你咁做就好衰格。不過而家咪亡羊補牢咯，而家咪亡羊補牢咯。咩叫亡羊補牢？點到咩路啊？你想點補你係涉嫌重婚罪㗎啦。佢話知道，如果你知道你冇得生，佢就唔娶你啊！你聽到未啊？你聽到呢句説話未啊？你仲留喺度？我聽到。咁而家生咗出嚟都冇問題啦嘛，冇所謂啦嘛。咩叫冇問題？已經是唔重婚。你冇問題啫，佢有問題啊！呢兩位即係你哋唔好講我家事好唔好？呢啲唔係你哋嘅事，係我哋同佢嘅事。你家事搬咗上嚟，你家事搬咗上嚟，我哋點解唔幫？求助我哋就要為佢出主意。我哋唔係企喺幫偏男定幫偏女，我哋係講事實。我哋企喺事實嘅面前，我哋唔係偏幫邊一個。你哋就幫佢，唔幫我唔睇你，我其實都係幫緊你。我講咗啦。我哋企喺公道嗰度嚟，其實都幫緊你㗎。如果唔係，你會坐監㗎。如果真係我其實我要求好簡單啫。嗱，聽我講，我唔嗌你做渣男，我嗌你哥哥啦。哥哥我都話咗啦，你要揾人生冇問題，但係你首先要同個老婆離婚之後，你再揾其他人生。咁樣你嘅話，你就唔會俾人哋抨擊你。你知唔知？有冇？我而家只要個4蚊仔啫。我知我自己冇得生，但係當時你2個細路翻嚟嗰陣啦，我都接受咗啦。但係你哋咧點做啊？咁你要細蚊仔翻嚟，有冇得我點解帶埋細蚊仔翻嚟啊？你要細蚊仔翻嚟，你老婆已經接受咗啦。咩冇地方住啊？出面冇地方住咩？咁你識你之前佢瞓天橋㗎？佢就經濟環境唔好，所以我接佢翻嚟住。你抱咗個細路仔翻嚟都唔係問題，問題就係你點解要帶埋個3歲仔翻嚟？你老婆已經可以接受細路仔，點解你而家仲要喺個傷口上面再同一刀添啊？你答你唔同你老婆離婚係咪因為佢啲錢？你答係唔係？唔係。而家出邊住，而家出邊一個人住人個費用幾高？你諗下係嘛？反正屋企有咁多間房，不如一齊住咯。間公司喺你度，咁你食得鹹魚抵得渴㗎啦！你食得鹹魚抵得渴㗎啦，點解你唔去出面安頓你嘅3小姐咧？唔係點解你咁樣仲咁理直氣壯？兄弟你都幾白話喎！你口眼無恥攞住人哋姐姐間公司啫。我其實一直都係諗住為咗個家啫，為咗以後有人繼承燈火啫。我哋咁嘅心思啫嘛。繼承人哋啲家產嚟嘅，繼承人哋公司啊。首先就係你生個咩？生個你去驗下嗰個 B 係咪你親生先㗎啦？點解唔係我親生啊？喂，你唔好亂咁講嘢喎嚇！嗱，我而家同你講嘢，我而家同你老婆講嘢，你唔該停一停，我而家同你老婆講嘢，講完我就落去啦，我費事噴你，我俾一平良心上嚟。呢個姐姐，你間公司個法人係邊個嚟㗎？公司嘅法人係我。你可以申請呢間公司關咗佢，然之後你自己拎翻，然之後你拎翻呢間公司嘅啲財務自己走人。嗰啲房產咧，一陣間再問。咁但係問題你而家同我講感情係冇用㗎，講情係冇用㗎。佢身上只有係對你係保姆之間嘅情㗎啫，保姆同主戶之間嘅情啫。你甚至連保姆都不如啊！保姆都仲有工資啊！你冇係冇工資㗎。我就係你聽我講，只要法人係你就得啦。法人係你嘅話，你聽日去工商嗰度取消呢間公司，然之後將所有嘅財務用一啲嘅途徑攞翻嚟。因為你係法務，呢樣嘢你係財務，因為你係法人，法人係呢間公司嘅主宰，明唔明啊？
你係公司就係工商嘅，法人之外仲有股東嘅，咁我就唔理解呢間公司個結構係點。佢呢啲細公司嚟嘅，呢啲唔會邊有咪有限公司咧，唔會有股份嗰啲。阿方晴，我想問你，你究竟想點啊？你係咪想離婚？你想點樣？喂，我問你。我依家唔係我想點，我依家係問你想點啊？你乜反而問我啊？人哋咪你傻嘅咩？人哋而家想點？人哋而家咪想淨係維持現狀啦！你傻嘅咩？仲要問人想點？咁咪咯，咁咪維持現你聽我狀 OK 咯，講啊！你有咩問題收聲啊，渣哥！我唔好叫我渣哥好唔好？聽住我講啊，渣哥！你聽住我講，你唔聽我講，你死得好慘！你聽我講，你聽日去銀行凍結你公司嘅財務，因為你係法人，你係有權利，同埋跟住就你聽日做兩件事。第一，去銀行鎖住你公司嘅財務；第二，去工商嗰度取消你間公司。你如果唔按住呢步做嘅話，你死得好慘，你死咗都唔知咩回事。你到時俾人哋淨身出戶掃你出街話聽啊你！我講完啦，就係咁啊，阿心姐上嚟。我已經佢嘅咩爛鬼公司你冇喊住先，姐姐，你冇喊住先。一早執咗佢啦。而家仲公司賺唔到錢嘅。其實阿姐姐我想問下呢位即係連線嘅嘉賓咧，其實你係咪仲有憧憬？即係希望呢個男人會翻得轉頭，仲可以翻得轉頭嗎？各位話俾佢聽，仲可唔可以都翻得轉頭啊？翻唔到啊，姐姐，如果你唔同佢離婚，你咪鬼連上嚟啊！你冇噏乜都冇用啊！有冇得翻轉頭啊？有冇得翻轉頭嘅？同所哥哥個個都唔幫你，我幫你，我上嚟就為咗幫你嘅。嗱，唔好嘈，等我講。我講完兩句，我落去。哥哥，我上嚟幫你嘅，我真係幫你。哥哥，我係贊成你嘅，帶阿小三翻嚟，帶二雞一翻嚟，同埋帶個仔翻嚟，我極力贊成你嘅，哥哥。我舉埋雙腳贊成你咁做嘅，我覺得你咁做係啱嘅。因為點解呢？如果我係你老婆，我第一時間會點做呢？我去某院提出乜嘢呢？離乜婚嘅，我唔會好似你老婆咁樣幫你接納個仔同佢接納個二加一嘅。我贊成你嘅哥哥，因為點解呢？因為你老婆太低微，佢離唔開你，因為你老婆活得太卑微啦。講俾你聽，哥哥，我贊成你㗎，你老婆係唔敢同你分開嘅。佢嚟咪嚟咯，冇所謂，佢中意嚟咪嚟咯。我冇所謂嘅。唔好嘈，姐姐，我唔會可憐你，我一啲都唔覺得你可憐，姐姐。蟲阿菲菲講到咁樣，你都仲係依樣嗰樣，你抵人咁樣糟蹋你㗎，姐姐。如果我係你，當初一帶翻嚟，我即刻就去某院提出離乜嘢婚，攞翻個公司翻嚟。我點解我要唔做公司幫佢湊個便宜仔？都唔係我個仔，做埋保姆添。我可以分開之後，我揾個二婚嘅，我可以揾個唔需要小朋友嘅。冇得生係罪咩？冇得生唔係罪，冇得生一樣擁有幸福嘅家庭，冇得生嘅女人一樣擁有愛佢嘅男人，就係咁啦，姐姐。抵你今時今日嘅姐姐，我係唔幫你，我幫你老公嘅。講完，我落去先話，唔好意思啊。OK。我真係陣要上嚟。我開始咧，我係對佢有嗰個憧憬嘅，我覺得佢會回心轉意嘅，會覺悟噶。咁你而家咧，你冇一開始啦，你而家係諗法係點？你係咪仲要留呢個男人？你太軟弱啦，姐姐，好似今朝早嗰位茂名嘅姐姐一樣啊！佢係20年，到而今時今日，我想問下啦，10年之後，你覺得呢個男人會回心轉意嗎？20年之後，你覺得你會有好嘅幸福嘅生活咩？有冇啊，各位？到時佢同嗰個女人嘅小朋友都長大咗啦，你有咩揸拿？你有咩快樂喺度？有咩意義咧？我就唔明啊！你嘅愛係咩叫？愛係雙向奔赴嘅。佢呢個男人愛。華哥，你講得啱，我唔要嘅。我姐姐，人哋先至係幸福的一家人啊！你只不過係一個外人咋，好唔好啊？唔要啦，係咪？唔要啦，係咪？唔要就攞啲證據，跟住去某院嗰度起訴。阿方晴，你聽我講下，你而家整到直播間咁多人爆晒我哋啲衰嘢出嚟，我問你知唔知醜？而家無論阿三阿四阿豬阿狗都上埋嚟傾下我哋啲家事。你尊重少少，你先係阿豬阿狗啊，兄弟！你而家係你做嘅事情先係唔對嘅。我同你講句啊，姐姐，你走啦你，佢一步一步架空晒你啊！你完全係冇晒權利，當你係阿四咁使嘅咋？你醒目嘅就快啲走啦！其實2-3年前你應該要醒噶啦，生唔生小朋友有乜所謂啫？只要你係一個獨立嘅女人，你有你生錢嘅能力，你去到邊度一樣有你嘅天地。點解係要依附喺呢個男人嗰度呢？好啦，我講完啦，走啦。我係支持愛情㗎，
但係你呢個唔係真愛啊嘛，你覺得好愛佢，但係問題佢連你連保姆都不如啊，保姆都有工資，保姆都會受到人尊重，你係連家婆都睇你唔起，老公睇你唔起，連小三翻到嚟喺你面前都睇唔起你。我想問下未來你有乜嘢嘅即係得值呢？包括你嘅父母仲會唔會睇得起你啊？姐姐，你到底想要點呢？天華哥，你真係講得啱。不如咁啦，你唔好喊啦，因為我覺得你再喊呢，即係枉費啱先蟲蟲阿清風啊佢哋上嚟去講咁多嘢，包括咁多人去講呢啲嘢。你從呢一刻開始，2026年嘅5月份，差唔多6月份，過咗大半年噶啦，你年紀都唔細噶啦。你要用你挺起胸膛，阿姐姐，你係成年人啊，大把女強人唔結婚都係咁樣過一世啦，有乜嘢啫？更何況你有錢有樣有身材又靚女又叻係嘛？使依靠男人咩？我就始終覺得咧，我哋嘅家事咧真係唔需要你哋嚟。你呢個係社會嘅事情，因為你已經涉嫌重婚罪啊！如果咁，我直接可以同姐姐講，我覺得你離開都要離開得堂堂正正，你直接喂，呢個直你如果而你自己唔去重視呢件事嘅話，你有機會坐嘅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唔係唔重視，我重視，我就覺得呢樣嘢畢竟係我哋嘅家事，我就唔需要啲外人。係嘛？我哋私底下可以解決呢樣嘢嘅。我唔係去主動揾你㗎，我唔係去主動揾你㗎，係因為你太太根本解決唔到，就係俾你 PUA 咗佢。對唔住，就係因為呢個，就係因為你一路咁樣去 PUA 佢，佢冇辦法去掙脫呢個籠牢，甚至你對佢有精神上嘅一種控咩制。我就話佢發乜黐咩鳩線咯，真係呢啲嘢可以咁樣攞出嚟講。你大佬，你講呢啲嘢，你自己出面，你呢啲嘢你堂堂正正出邊有條女生埋小朋友，你都夠膽做啦。而家你怕乜嘢啫？你老婆輕輕仲要係匿名上嚟嘅，講佢內心世界，你都覺得肉酸啦。你唔覺得你要做一件事都好肉酸咩？點解你驚咩嘢咧？我唔明啊！我嘅初衷好簡單啫，我就想要翻自己嘅阿 B。阿哥哥，你唔使 PUA 你老婆啦，上面嗰位太太。唔好 PUA 佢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咁樣屈咧，你就會有 cancer。喂，講嘢唔好咁慢聽嘛，呢話啫。PUA 到三次 cancer，我都斷然離婚。講嘢，即刻我話俾你聽，你屈落去咧，你就會病。你唔好出聲啦！你係渣男嚟㗎，你可以唔講，你可以落我哋唔好直接攻擊人，我哋講事情好唔好？我哋直接講事情。講事情，你講咩鬧人？我哋唔講人，我哋唔好對人，我哋對事情。嗱你覺得呢度講嘢好肉酸，但係你自己帶埋個女人翻嚟，你唔覺得肉酸嘅咩？你點樣即係你點樣對得起你老婆咧？咁你唔啱，你咪離婚係啊？咁佢話嚟咪嚟咯，我冇所謂㗎。佢話 OK 咯，接受我冇問題㗎。姐姐離婚啦。但係我想佢俾個交代我唔要。但乜嘢係交咩代啫？俾埋個紙箱你啊，交代紙箱啊！我嚟鬧醒你，話俾你聽，我就俾個前夫 PUA 咗幾十年啦，我玩咗3次 cancer，今時今日離咗婚啦，活得幾開心啊！周遊列國啊！你驚失去乜嘢咧？姐姐冇男人唔緊要㗎，你仲年輕啊！我咁唔驚失業，我就係唔甘心，你知唔知？我付出咁多年感情，我更唔甘心啦！我湊晒佢全家，我話俾我唔想大聲啊！不過我唔夠氣，我要衝啲氣上嚟啫。我話俾你聽，即係你唔夠氣，你自己落去啦，好唔好？唔係你嘈啲巴閉啦！你冇嘈，唔夠氣一陣，我有個黃旗，一陣我食個黃旗啊！姐姐，你做咩唔甘心啫？人哋都已經咁樣對你啦。唔甘心咧，就係累死你自己，病就自己醫，痛苦就自己受。點解你咁年輕擺走呢個男人啦？呢個世界上男人多的是啦，揾一個愛你嘅錫你嘅人過埋下半生啦。你又唔係冇錢。我當年冇錢都係因為幫屋企醫病，我先仲要依賴住個男人。阿姐，我打斷你啊！我知你先仲係等我講完你先講啊！你叫我唔好叫你乜咧？我唔該停一停先啊！突然間我上嚟，我原本唔想上嚟嘅，我上嚟就鬧醒你，因為咧我唔想人哋行我舊路啊！
你一有錢喎，係你揸主意喎，當年唔係喎。我俾我老公 PUA 到啲錢咧，原來佢儲咗好多錢，離婚之後我先知道原來佢儲埋好多錢啊！佢用咗一生去講呢件事啊！各位，佢今日你明唔明啊，姐姐？嘉文係用咗佢一生嘅青春去講呢件事。女人真係唔容易㗎，我都明白。我唔容易過你好多倍啊！阿姐，你聽我講先，你講完咪？你講完未？講完未？俾我講個嘢得唔得？呢啲男人咧會拖累你，嘉文，我哋冷靜啲，我哋冷靜啲，聽聽呢個男人，我想聽聽你點樣。各位，幫我走做數據，關注下天華。數據唔夠，驚俾人警告啊！嗰個阿姐喺度講咗成半粒鐘啦，我覺得喺我內心覺得佢心裏係好空虛嘅，佢喺度咁講，肯定冇問題啦，係嘛？呢啲我哋家事，我嗰個阿姐真係收爹啦，真係收爹啦，唔關你事真係。我要幫空虛嘅哥哥，我又有仔又有新抱，我唔空虛噶噃。佢係用一生，而家就係我哋講重點，而家係話俾你，係講俾你，唔係講俾你聽嘅，對唔住，係講俾你太太聽嘅，因為阿嘉文用咗佢一生嘅青春，一生人嘅青春係有限嘅，佢用佢整身嘅青春去為一個男人盲目咁付出。姐姐，對唔住，先生你唔聽唔緊要。呢個説話嘉文所講嘅係話俾呢個姐姐聽嘅，姐姐決定喺你手上。係啊，我而家對你講，姐姐為自己活得更好。你講得啱。唔好成日喊苦喊忽，喊苦喊忽傷心，係傷你自己嘅身體。你係值唔值得喊苦喊忽啊？就係咁簡單。你知唔知啊？如果你唔甘心，你離婚。你聽佢哋講去法務院嗰度起訴佢，你一定唔可以放過佢，聽唔聽到啊？攞翻你應得嘅嘢，你到時就唔會唔甘心噶啦。係你講得啱，佢就係當時。姐姐你聽唔聽到？我係過來，我行過你條路係過來人。我今時活得咁自在，係因為我話俾你聽點樣離婚啊？我證實咗第3次癌，我正式提出離婚啊！我唔想人哋做到我咁樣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不如咁啦，啱先個男嘅猛咁叫你講，咁你而家想點啊？嗱，姐姐講晒㗎啦，決定權交喺你手上。咁我想聽個男士嘅，咁你覺得咁樣可以行得落去咩？你係咪會好自私咧？甚至你係違咗法㗎喎？我覺得咁樣大家一家人可以齊齊整整咁樣生活，我覺得冇問題啊！你係齊人之福，唔係齊齊整整。唉，呢個世界上複雜嘅嘢多得是啦，不如唔好講啦，講落去冇任何意義啊！你一句説話已經表達咗你內心世界。啊，姐姐，你想唔想咁樣一家人齊齊整整啊？我唔想啦，依家我唔想啊！我喺度家咧，即係淨係我一個外人嚟嘅，我覺得好辛苦咁生活落去啊！嗱，我講埋呢句啦，姐姐，你想活得自在輕鬆嘅話，當機立斷，做好你嘅一切，斷絕佢嘅財產，你自己將啲財產把自己扮靚啲，食多啲好嘢，令到自己精神啲、光彩啲，大把男人追啦，啱唔啱啊？姐姐，係冇錯，你講得啱。好多男人接受女人冇得生㗎，你只不過活喺個世界度咧，俾佢 PUA 咗你，認為你冇得生，但係你認為自己係自己嘅錯，呢啲冇錯對錯之分㗎，知唔知啊？我未知道到底係你冇得生定係你個男人冇得生。兄弟，不如咁，你 check 你個小朋友到底係咪你自己先講啦？唔好理佢啦，阿超話你唔好理佢啦。而家係證明咗佢係佢總之有婚內有婚啦，呢樣已經可以告到佢啦。就算佢生唔生都唔係一個重點啦。我覺得姐姐我講埋呢句啦。嗱咁樣，我就祝你強大起嚟，開開心心活埋下一半，好唔 OK？嗱咁樣好唔好？啊，男士，我俾個建議你，阿姐姐，嗱，姐姐我知道你心裏本身有選擇嘅具體做法，就係話你保存所有嘅證據。因為包括你而家所有嘅呢個姐姐喺呢邊同你一齊生活嘅所有嘅證據，你保存呢個證據。如果離婚嘅話呢，你可以起訴佢重婚罪嘅，呢個入得罪㗎嚇。因為佢已經係以夫妻名義對外宣傳而家住埋一齊，有咁具體嘅證據嘅話，咁呢個兄弟你不如你就洗定嚟坐得㗎啦。我嘅建議係好聚好散，我覺得你俾翻一筆錢俾呢個姐姐，如果真係離開嘅話，善待翻呢個你嘅妻子，你嘅正室，呢個個人建議。因為你冇辦法嘅，你走唔落去嘅。你咁樣嘅話，你重婚罪你自己查一查好嗎？我唔多講啦。阿方晴，你聽到？
聽到未？我喺度。嗱，我哋而家一家人嘅話嚇，我哋而家一家人嘅話，你唔使做得咁樣係嘛？你冇聽佢講啊？你表態啦，姐姐好唔好？阿姐姐唔好出聲。你表唔表態啊？你表態就表態，唔表態唔傾啦。有乜好傾啫？有乜意義啊？各位，阿姐姐，你如果係咁嘅話，你就抵你係咁樣㗎。你抵嗱，我哋從頭到尾，我哋都嗱，從阿蟲總飛啊、清風姐啊，咁多人都俾晒意見你嘅。如果呢一刻你仲猶猶豫豫嘅話，你咎由自取，我哋再傾落去冇任何意義。各位認唔認同？天華哥，我講真啦，行到呢步咧，我有件事咧，我想同你大家講啊，可能講真，可能我都唔知佢哋自己知唔知啦。我無意中我發現嘅就係咁嘅。平時咧，佢就喺屋企，嗱嗰個女人喺屋企啊嘛，佢背住我哋會打電話嘅，佢唔會多講，淨係講一兩句，佢就吸機啦。有兩次咧，我留意咗之後，佢喺度講嘅咩？佢話係啊，心姐，唔好成日佢話：哎呀，我講真啦，要揸緊入個戶口先得啦。咩咁講？咩㗎 B 嘅親生老豆唔喺度咯。仲有就係佢等唔到幾耐時間咁講。阿姐姐，我同你講最後一句我就落啦。你嘅眼淚咧唔好咁輕易流，因為你嘅眼淚要流喺直不嘅地方。係啊，心姐，對唔住啊，我會。至於佢係嗰個小朋友係邊個嘅，唔緊要噶啦。喂，你想講咩啊嘛？你唔好發神經喎！肯定唔係你老公㗎嗰個仔。唔講啦，係唔係佢嘅？你唔好嚟發神經喎！你唔好亂咁講嘢喎！我依家我就係負責任㗎喎。邊華哥，我依家我就係懷疑嗰個仔唔係佢㗎，佢應該係俾個女人呃咗啊！你由佢呃啦，佢到你黐鳩線，人哋亂咁講嘢黐鳩線。回力鏢嚟劈死佢㗎啦！到時你唔使理㗎啦。係唔係佢嘅？咩黐鳩線啊？你自己查查啦，你唔好教精佢添嘛。其實你都有件事，我懷疑你疏疏地嘅嚇。咁我個仔同我咁似啊，邊忽可能唔明我㗎？咁我唔緊要噶啦，反正阿姐姐同你冇關係噶啦。你提咗，你已經係善意提醒咗。而家重點唔係在於呢樣嘢。咁啊，兄弟，你自己去計數，你自己去查，呢個係你嘅事情。但係而家重點嘅，如果係有嘅，呢啲叫做輪迴，呢啲叫做報。我想喺呢度，我全部講出嚟啊！本來我真係唔想講咁醜樣嘅嘢嘅，嗱，我聽到呢句話之後，我就起咗疑心啊嘛。咁我攞住咁啊嗰種諗住話攞住，不如咁啊，自己證實自己內心係咪自己所諗嘅嘛？我咪攞住我阿 B 嗰啲樣本啊，同埋我家婆嗰啲咁咪攞咗去檢測咯。檢測真係出咗嚟啊！佢哋冇咩親緣關係啊！真係好啊，咁樣你做得好好啊！Anna 你點睇 Anna？其實咧，我覺得就係個天咧，俾咗呢個姐姐咧一個大獎啊！人哋送埋嗰啲咁嘅證據俾你咧，你都唔識得去爭取自己嘅權益，咁就你有問題咯喎！開始我係唔敢講㗎，你直頭攞咗獎啊！人哋送晒所有嘢俾你，可以攞翻自己嘅嘢，你可以重新生活，可以識個靚仔啦，攞住錢去旅行，去識個靚仔啦。幾位阿姐，你講嘢我都講唔到嘢，你喺度作古仔得唔得㗎？真係喺度可以去做導演啊，喺度做編劇啊，你哋啦。係你諗到咁唔係啊？呢個世界上唔係得一件事嘅啫，有好多件事㗎。講到既然攞咗獎，講到佢雲裏霧裏，我都冇查講得我咧，你真係可以做導演，可以拍電影，你哋真係可以拍電影。我話俾你知，翻個最佳導演、最佳編劇俾你啊！開始我係唔敢講，因為咧你阿媽好中意抱孫啊嘛，我唔敢講，我唔想破咗佢個夢啊，個好夢啊，知唔知啊？姐姐，我哋唔講呢個話題啦。姐姐同你冇關係嘅，係唔係嘅咧？我唔知道你真同假，你到底係宣泄內心又好，乜鬼都好，我唔理呢樣嘢啊，當報應又好。其實而家重點係你自己嘅事情，你先過去你自己先啦，好唔好？天華哥你又講得啱，話呢個仔係咪都係你嘅？講真啦，唔係你嘅，同我又冇關係，係咪先？咁講真啦，啱先姐姐又講得啱，我同你離定婚嘅話，你家產咧我會分走，你放心啦嚇。爸點啊？今時今日啦，係你做錯咗先，係你不仁啊，唔怪得我啊！你唔好諗住旨意同我分家產。啊！呢啲咁可以嚟咁樣啊，我交翻咁樣啦，我 cut 咗你落去先啦，我唔講呢個男士啦。阿姐姐，因為你連麥上嚟嘅，你講咗你嘅做法就得噶啦。至於點樣做法，咁啱先已經俾咗意見你噶啦，俾咗意見你噶啦，搜集證據交俾律師。
因為爭取翻自己嘅權益。至於你啱先你所講嘅，到底我唔知係你係純粹係刺激佢，即係我唔知你目的，你係想刺激佢話啊，你要翻到我轉頭，你仲想佢翻轉頭咩？我唔想佢翻轉頭，依家我唔要噶啦，唔係。所以你冇講嗰啲冇任何意。意義，你冇任何嗰啲我唔理你，我啲真假假，你到底個小朋友邊我已經唔重要啦。嗰個同你冇關係啊，姐姐，你講翻你自己好過啦，係咪啊？你咪係咯，揾律師，你而家去攞獎好過啦。係，你哋講得啱。如果唔係咧，今日連上嚟咧，我真係冇啲咁嘅勇氣面對自己啲咁嘅問題咯。重點係你要盡快廢除啲費事佢財產轉移嘅，包括啱先所有公司嘅嘢嚇，你自己盡快去清理掉。呢度我唔俾具體意見啦，律師會俾到意見你嘅，好唔好？保護翻自己嘅權益。包括財產分割上邊嘅，包括情感就唔好講啦。情感上邊，姐姐，如果你再落去係你戇居啊！我唔會噶啦，放心啦。但係佢財產我一定要分開。呢個你去澤林去揾律師啦，因為佢會俾到建議你嘅。包括點樣去告重婚罪，唔係話有小朋友就係重婚罪嘅，各位。佢有講究嘅，你哋去問一問佢啊。包括係對外以夫妻名義生活呢啲咁樣先叫做有機會入到嘅。你澤林去咩先？去保存嗰啲財產，律師會教你嘅，好唔好？好，多謝你天華哥，拜拜。我落去先。拜拜。天華放埋我落去。